仔蛋，我哋今日咧會嚟玩一個喺住 YouTuber 整 YouTuber 嘅遊戲嘅。我哋今日咧諗住達到去100K 人訂閱咯。呢度而家60幾啦，因為我頭先玩就唔記得咗拍咯，要翻去我屋企先。呢個遊戲就係要嗱，你見到佢嘅能量閃電嗰個咧88係真係要瞓覺啦，張床度瞓覺啦。瞓完之後見到有個哈哈笑，就係咁呢個。玩到入滿電為止，然之後喺度食嘢啦，買啲嘢食自己食啦。哦，喵，我300多萬啊！哎呀，買，哦，竟然呢，答錯我啦，唔緊要啦，要撳嘅要睇你反應力㗎呢個。同埋嗰啲紅色嗰啲咧。小心啲啊！千祈唔好撳啊！你哋一開始唔會有嘅，不過呢個係 V 隨時殺手啦。出片咯 ，OK， 佢話要我，呢個哋達到5K 人哋先至得嘅，好嘅。嚟啦！我今日有可能都會直播㗎，邀請埋超人嘅朋友嚟直播啦！我好期待夜晚嘅培養翻完嘅10點鐘，可以大家同你一齊直播。打電話咯，咦更新緊，唔好意思，1分鐘啦，而家都要就嚟100K 人訂閱啦，差唔多希望可以達到100K，達到100K我哋就會為我哋歡呼，哇聲，哇大氣炸少少10K啦，我癲啦死啦！呢個唔緊要，快啲！總之要撳啦。好多紅色嗰啲就唔可以撳嘅，因為咧佢會扣你哋嘅，全部都。0.6秒。OK， 呢個都幾好玩。補能量先，如果唔係我哋賺嗰啲嘢都會好咩嘅，會好少嘅。希望可以賺到啲啦。搞掂，衝對面，啱好 perfect。就嚟啦，就嚟咩啦？就嚟。有份我拍緊 YouTube 㗎，係直播啦，都幾 OK 啦，就到200K啦，就差唔多100K 啦，哎，應該金鋪有100K 㗎啦，金鋪100K 㗎啦，好樣，呢啲好樣啊！金鋪希望金鋪100K啊！冇要打過一鋪，鯊魚，我真是100K㗎，真是100K，yes，哇！目標係110K而家，哦100K，好嘢！而家目標110K。我而家目標110K 咯，我目標110K。你在幹嘛？唔好嘈住先啦，拍緊啲。你唔好嘈住先啊！佢邊個呀？咁冇禮貌拍 YouTube。哎呀，
唔好意思啊，細路。邊個係細佬啊？希望可以達到好多啦，今次110K，最多我哋去到120K 就最多去到120我哋就拜拜。幾 K 人但係要硬犀利。哦，細路，好味你咁快有110K，金鋪應該就玩完㗎啦。有可能下一鋪就下一次嘅。係啦，佢覺得買宇宙齊齊。係個名唔係啊。係啊，佢扮嘢啫。金鋪120K 啦。你扮飯打咗未啊？OK。今次更新嘅話，110K 啦，或者多過120K、130K 都有可能。120啦，好啦，我哋終於120K啦，120K 都有呢個獎牌啦喎，耶！呢個獎牌啦喎，我哋會下一集就完噶啦。哇！我哋終於咩啦？有100K 訂閱者，我哋下次100萬訂閱者，我哋下次會達到100萬訂閱者。好啦，我哋今鋪拍住咁多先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記住撳 like 同埋撳訂閱，同埋如果你哋想加好友就喺留言區度留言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啊，記住訂閱我啊！我希望可以達到去200訂閱，我而家191人訂閱，希望我仲差9個訂閱者，希望你哋快啲訂閱，你訂閱就快啲訂閱啦，唔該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